今日我哋討論嘅題目就係呢個赤馬紅羊劫。好啦，咁首先乜嘢係赤馬紅羊劫？赤馬紅羊劫就係指呢個農曆嘅丙午同埋丁未呢兩年，因為丙午就係呢個火嘅馬，咁所以係赤馬；而呢個丁未咧就係呢個火嘅羊，所以叫紅羊。咁而2026年咧就係呢個丙午，2027年咧就係丁未。赤馬紅羊劫就指呢兩年咧會有大災難發生。咁由於咁近呢個2026、2027，咁所以而家咧係一個好多人都關注嘅問題。咁所以我哋咧就喺呢個視頻嗰度咧就會討論佢嘅歷史出處啊，佢嘅玄學基礎，同埋最後就講講究竟我哋應該點樣面對。好啦，咁首先我哋講講佢嘅歷史出處。咁其實有兩個主要講法。第一個咧就係講北宋嘅張繼先。咁張繼先咧就係呢個龍虎山張天師嘅一個傳人。咁佢聽講話係神童嚟嘅，所以佢9歲咧就已經咧就即係承繼咗成為呢個張天師㗎啦。咁佢幫朝廷即係做一啲嘅即係祈福嘅工作嘅時候，就曾經提過話會有呢個叫赤馬紅羊之厄。咁奇與秘，咁呢個咧就係喺呢個元朝一個叫張天宇陽編咗嘅《元稟錄》裏邊所記載嘅古仔嘅。咁而事實上大家都知道啦，北宋咧就有一個嘅靖康之難。咁呢個咧就係話喺呢個1126年，其實係一個丙午年。咁嗰陣時咧就北宋咧就亡咗個徽宗同埋欽宗咧就俾金人咧就俘虜咗。咁而呢個由北宋就變咗到南宋。咁由呢個咧亦都係丙午年，咁所以亦都係赤馬年，咁所以啲人就會覺得呢個係個赤馬紅羊嘅一個好準確嘅地方。但係其實咧呢一個咧未必係一個好正統嘅赤馬紅羊劫嘅來源嚟嘅。咁原因係乜嘢咧？原因就係佢嗰陣時咧就只不過係話佢做出一個預言，就冇特別提到呢個赤馬紅羊呢個名詞。所以事實上咧第二個講法咧就更加準確嘅。好啦，咁第二個講法係咩咧？就係呢個南宋嘅柴望，咁佢就喺1246年嗰個丙午年嗰陣時咧，嗰陣時喺南宋啦已經係，咁個元旦咧就發生咗日食，咁個朝廷於是咧就叫啲人咧就即係問好多人嘅意見，究竟係發生咩事咁嚟？咁呢個時候咧，呢個柴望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政府嘅其中一個官員嚟嘅，咁於是佢就寫咗一篇叫做《丙丁歸鑑》嘅文章，咁呢篇文章裏邊咧就講到凡屬於丙午丁未年咧都會有禍事。咁而呢個咧亦都正式咧就係話赤馬紅羊劫，因為佢唔係指其中某一年，而係指每60年。如果佢係呢60年裏邊係輪到呢個丙午、丁未2年嘅話，就會有呢個大災難發生。咁但係問題就係當佢寫咗呢個時候咧，咁嗰陣時就個南宋嘅政府咧就覺得佢係妖言惑眾，於是咧就拉咗佢去呢個坐監嘅。咁但係最後都放翻佢出嚟。咁但係呢個咧亦都喺個民間上流傳咗，就會有赤馬紅羊劫呢個來源。所以其實如果你睇翻嘅話，真正赤馬紅羊劫嘅出處咧，就係南宋呢個柴望，就唔係話呢個張天師喺北宋嗰時。雖然頭先講過啦，喺元朝嘅時候，張繼先就寫咗篇文章，就講到話呢個張天師喺北宋嘅時候，就亦都係提點咗一個靖康之難會發生喺個赤馬年嗰度。咁但係問題就係始終嚟講，如果你咁睇嘅時候咧，就喺個張天師喺北宋時期咧，其實佢冇講過話每60年嘅赤馬同埋紅羊年咧都會有災難嘅。佢比較上咧，只不過都係講話嗰個丙午年嗰個靖康之難，即係總之係北宋嗰個國難咧係可能會發生嘅啫。好啦，咁如果咁講嘅時候，我哋用翻呢個即係嘅個標準就係話呢個柴望講嘅每60年嘅赤馬紅羊年先至係呢個即係都會有災難。咁我哋要驗證佢咧，咁就好簡單啦。咁其實網上都好多人做過㗎啦，就係話喺之前，即係佢呢個柴望佢寫呢本《丙丁歸鑑》個年份之前、之後嘅丙午丁未年，就睇下有啲咩大嘅歷史嘅事件發生。咁而家我大致上就喺即係網上做咗一啲嘅資料搜集，咁大家講講啦。之前嘅譬如話就係呢個公元前嘅195年，就係丙午年，就漢高祖嗰陣時咧就係呢個咧駕崩，於是呂后專政。佢哋覺得就係一個即係好大嘅事情啦。咁另外就係公元嘅226年嘅丙午年，魏文帝即係曹丕就呢個即係呢個死亡。咁於是佢個魏明帝咧就即位，司馬懿咧就掌權就索孤。咁所以呢個咧又係一個大嘅變卦。另外就公元646年，武則天入後宮。另外就公元1126年嗱，呢個咧就係嗰個靖康之難啦。咁就係呢個金兵攻入咗呢個汴京，北宋滅亡。咁呢個咧亦都係即係喺嗰陣時柴望寫一本書就好近嘅歷史嚟。
咁而跟住嚟咧就係呢個北宋嘅1187年嘅丁未年咧，就係呢個宋高宗咧就駕崩。咁呢個亦都係啱啱就去寫呢本丙丁歸甲之前。咁而之後咧就會發生咩事咧？咁就即係都有唔少嘅記載嘅。咁我就揀幾個出嚟。喺公元嘅1366年同67年咧，就係去到明朝嘅建立啦。朱元璋咧嗰陣時，佢嘅軍隊咧就攻陷咗呢個淮南啊，好多唔同嘅地方。咁而跟住第二年嘅1367年就係個丁未年咧，咁呢個張士誠咧就投降。咁所以就即係佢哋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件事，就係朱元璋點樣建立呢個明朝。咁而另一方面嚟講咧，就係喺呢個1487年咧，咁就係呢個明憲宗咧就死亡，咁就即係一個皇帝嘅死亡。1726年嘅呢個丙午年咧，就雍正剷除異己，咁佢嘅8王爺啊、9王爺啊、14王爺啊，就全部俾佢即係剷除咗。咁亦都年羹堯案咧亦都案發。咁另外就係1966年呢個文化大革命發生。嗱，所以如果你睇翻我頭先講嗰啲事情咧，你會發覺咧就的確係有唔少嘅亂事嘅。咁但係呢個亂事算唔算多咧？佢嘅規模係咪大到好緊要咧？似乎嚟講最大嗰個咧都係話靖康之難，就直情係成個國家個政權完全變咗，同埋嗰兩個皇帝咧就係即係俾呢個金人拉咗，你都受好多苦嘅。咁其餘嗰啲咧都有多有少咁樣啦。咁但係問題，大家你諗清楚就係話譬如佢講到話司馬懿咁究竟係咪話嗰陣時曹丕死咗係咪？即係死咗，咁有個新嘅皇帝即係出現，咁於是司馬懿掌權，就係佢司馬懿最後呢個晉朝建立嘅一個好重要嘅時期咧。一或係嗰陣時司馬懿之後，佢會有呢個剷除嘅政敵嘅事件，或者係之前就佢已經同呢個諸葛亮打仗嗰時，於是係掌握好大軍權。咁呢啲係咪咁重要咧？所以係咪一定要揀呢個赤馬紅楊呢兩年咧？咁呢個大家可以自己諗諗。另一方面嚟講，朱元璋又係啦，因為朱元璋建立明朝咧，其實係一個頗長嘅時期嚟嘅。咁喺佢頭先講嘅赤馬紅楊年，即係佢打淮州嗰陣時咧，之前尤其有一個咧，就係佢同呢個陳友諒嘅戰爭咧，就係幾年3-4年前到嘅。嗰個亦都其實係啲歷史學家覺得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另外咧就係其實佢呢個赤馬紅楊年之後，1368年，然後呢個就係呢個朱元璋咧，就喺應天府，即係而家南京咧，就正式成立呢個明朝，自己做皇帝。咁所以如果咁講嘅時候，我大家可以諗下，就喺呢啲歷史嘅大事件嗰度，究竟揀1-2年作為個代表，咁呢個代表性有幾強咧？大家係需要自己諗下。嗱，當然我亦都即係喺呢個頻道，我哋都係無論係玄學嘅知識或者係科學知識咧，我哋都係一個好開放嘅態度。我哋視佢哋為一啲嘅即係知識上嘅模型，咁所以我哋會驗證呢啲嘅模型究竟佢係真假，或者有幾真有幾假。因為其中有一樣嘢咧，就係無論喺個預測學啊，或者甚至乎你話用啲數學嘅統計學啊，或者而家啲比較新嘅科學嘅方法嚟做呢個判斷或者係呢個預測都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咧，就我哋未必需要100%嘅準確度。好多時譬如話，你有30%嘅準確度咧，就已經好準噶啦。50啊、70啊、80啊，咁即係都有各唔同嘅方法，咁佢個準確度都係有呢個貢獻喺度。咁所以如果咁講嘅時候，我哋好似諗下就係話，即係赤馬紅楊年究竟佢個準確程度有幾高咧？呢個就係我哋大家要自己要諗嘅問題。好啦，咁跟住如果咁講嘅時候，我哋都會睇睇就咁。既然我哋未好知呢個佢個準確程度幾高，咁但係其實點解啲人會提出嚟咧？咁我哋頭先講啦，無論係北宋同南宋嘅古仔，無論係北宋嘅張天師，定係南宋嗰個柴望，其實佢提出呢一個出嚟咧，其實都係做一樣嘢，就係咩咧？就希望作出一個預警，咁就俾即係國家可以即係話，譬如話改善，因為好可能喺嗰陣時咧，其實國家嘅政治咧就已經係發生咗好大嘅問題，咁所以佢哋希望作出一個預警咁嚟做。而當然啦，亦都要睇睇咧，就係話聽嗰個態度，咁就譬如當時佢哋個北宋個政府同埋南宋嘅政府，咁似乎就佢哋就即係冇乜特別做呢個即係好嘅功夫，咁於是始終嚟講嗰時咧，北宋都係亡咗，同埋南宋咧嗰陣時柴望寫咗呢本丙丁歸甲書之後咧，過咗一段時間咧，亦都係亡咗。咁所以你睇到就係其實就所以喺呢個玄學嘅預測裏邊咧，就算我哋未知個準程度都好啦，我哋睇到其實佢重大嘅意義咧，就係作出一個預警同埋人類
佢點樣你聽咗之後會作出一個嘅反應，呢個先至比較緊要。好啦，咁大家而家就即係我哋講咗佢個歷史嗰個起源。咁我哋而家講就係話佢個玄學嗰個背景係點樣。咁首先嚟講玄學咧，其實佢就係呢個主要就係呢個赤馬紅羊咧，就係根據天干地支。咁大家知道啦，中國就用呢個天干地支嚟記呢個年月日時都有嘅。咁而最普遍嘅咧就係話年，譬如話今年係呢個咩甲辰啊，呢個庚申啊咁樣，即係好多嘅唔同嘅講法。咁而呢個天干地支其實佢同喺個即係喺玄學喺占星學嗰度有啲咩嘅關係咧？就係因為木星佢同地球嗰個相對位置咧，個週期就12年，而土星就係30年。咁12同30咧嘅呢個最少公倍數咧就係呢個60，所以每60年咧地球呢個木星土星嘅位置咧就會去返一個循環。咁所以所以嚟講咧，即係60年一個循環咧，就會變咗出現呢個甲子嘅情況。好啦，而另外咧就係佢即係10個天干12個地支，咁咧亦都係會有呢個金木水火土個五行嘅特性嘅。呢個就係中國個玄學嘅特色嚟嘅。咁而丙同埋丁以及午咧都係屬於火嘅。咁所以丙午係火咧就好明顯㗎啦。咁另外丁未咧點解係火咧？因為未咧雖然就屬土嘅，但係未咧亦都係叫做呢個火魚同埋木庫。咁本身佢亦都有好多木同埋火嘅特性喺裏邊。咁所以如果係咁講嘅時候咧，無論係丁午跟住落嚟丁未，連續2年咁都係有一個好重嘅火嘅成分喺度。咁所以咧，其實喺60年裏邊咧，即係如果純粹用嗰個五行嘅角度去睇咧，即係丙午丁未呢個咧，亦都的確係一個好火旺嘅年期。咁所以如果咁講嘅時候咧，由於喺中國玄學五行裏邊咧，火係屬於即係呢個好多嘅即係熱情啊、活動啊。亦都有係爭執啊、戰爭啊咁樣啦，咁所以就話即係呢1-2年係會有呢個即係戰爭或者係龍動亂咧，其實係即係一個係好根據呢個五行嗰個原理咧，係好即係好順嘅其實。咁而另外一方面嚟講咧，譬如喺日本啦，日本都有好多唔同嘅中國嘅玄學嘅影響，佢哋都有一個火馬年嘅。咁所以而家睇翻譬如1966年咧。日本個出生率咧係比起之前之後幾年係跌咗好多嘅，咁亦都睇到就係原因就係啲人覺得佢哋唔係好歡迎呢個火馬年，於是佢哋生仔都生少好多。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即係講咗個玄學嘅基礎咁樣，但係當然啦，即係亦都要睇下就即係話究竟呢啲對我哋嘅生活有啲咩影響。咁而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對於玄學又好，其實受咗好多啲科學啊，或者係一啲即係邊緣啲嘅科學嘅知識都好啦。都會係有個，你一係就信，一係就唔信，但係亦都會半信半疑。咁而當然啦，所以如果咁嘅時候，如果你信嘅話咧，就作為一個預警嚟等你，即係幫助你做某啲事情，或者避免唔做某啲事情。咁呢個就係信嘅方法。而唔信咧，就當然就話覺得呢啲係迷信。咁啊，如果咁講就，我想睇社會動亂，我不如睇翻啲政治啊、呢個科學啊，或者個經濟啊各方面嘅環境咁嚟做。嗱當然啦，即係亦都其實好多咧就會一半一半就半信半疑嘅。一方面我哋會覺得將呢啲玄學作為一種叫文化趣味嚟形容。咁另一方面嚟講咧，亦都係話即係我哋即係好似之前頭先講咗，就話有時就算你係覺得佢準確，都未必一定係100% 準確，可能只係70%、60%準確。咁所以如果咁講時候，我哋亦都可以睇下你作出某啲預警咁嚟做。咁而另外一方面嚟講咧，由於即係呢個社會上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啦，咁你可以估到咧，就當某一啲嘅玄學嘅理論出咗嚟嘅時候咧，有一部分人係會信，有一部分人係唔信。咁而中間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半信半疑。咁所以大家去諗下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會點樣咧？其實就變咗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定係話呢個純粹係一個即係玄學嗰個準確性嘅問題，而係對呢一件事情對大眾嗰個心理嗰個影響嘅問題。咁舉個嚟講啦，就大家都知道啦，銀行擠提好多時有時咧，即係嗰個理由咧係真，但係有時亦都唔係咁真嘅，就係亦啲大家傳言，咁於是大家都驚，於是大家都去同一個銀行攞錢，咁呢個銀行咧就會有擠提現象。咁所以喺呢個嚟講咧，即係就類似我哋有時所講嘅心理學上一個叫自我實現嘅諾言啦，嘅預言啦。咁就點解咧？就即係話有啲嘢你信係真嘅，於是你大家都跟住嚟做，
咁有時又唔係話講到話咁神妙嘅，最好簡單，譬如話情人節咁樣，大家都覺得情人節咧係啲即係男女朋友咧，又或者夫婦啊咁樣咧，就要出去外邊食嘢嘅。咁所以好多餐廳咧，因為情人節到來咧，就做好多情人節大餐，做到好多嘅宣傳啊、推廣啊咁嚟做。咁而由於呢啲好多宣傳同推廣咧，亦都會鼓勵翻啲人咧，就係做翻呢一個咁嘅相對應嘅消費。咁所以呢個咧就亦都有一個叫 self-fulfilling 嘅，即係叫做頭先所講嘅自我實現語言嘅形式出現。咁大家可以諗下呢個嘅時候，究竟會唔會係即係呢個赤馬紅羊劫對個社會係會有咁嘅影響咧？咁另外再講翻啲其他例子啦，譬如話喺個大家炒股票咁樣啦，有啲舊啲嘅講法，五窮六絕七翻身，即係一個好簡單嘅，5月就會係衰嘅，6月仲衰，但係再7月咧就會好翻啲嘅。咁但係呢個咁簡單嘅，究竟係迷信啊，抑或係科學化，抑或係中間一半一半，大家都有啲咧，咁大家要自己思想下。咁另外當然啦，亦都有啲就係好簡單，譬如話，如果你有人同你講啊，你最近即係譬如有個上司同你講，最近你會有血光之災啊，你要做手術啊咁嚟嘅時候咧，咁大家可以諗下嗱，當聽嗰人聽到嘅時候，如果佢本身個身體狀況好好嘅時候，佢可能會覺得係呢啲都係亂噏嘅啫，江湖術士唔好理咁樣。但係如果嗰個人佢本身知道自己身體裏邊係有啲隱疾嘅時候咧，咁由於佢哋嘅潛意識對個身體狀態咧冇咁有信心咧，佢可能就會作出一啲好多嘅對應，譬如佢會就係檢查多啲啊咁嚟做。而佢檢查多啲，咁究竟係好定唔好咧？咁呢個就即係要大家自己決定。咁但係我就想講嘅一樣嘢，始終就係話，即係當一個譬如話赤馬紅羊劫一類咁嘅文化符號出現咗嘅時候咧，其實對成個社會咧個影響咧係唔多唔少都有啲嘅。當然有幾多有幾少咧，呢個就要大家憑自己嘅知識去判斷。好啦，咁所以而家嚟講咧，就大家即係我哋可以即係講下少少結論啦，就係赤馬紅羊劫其實係源自中國呢個天干地支嘅一啲嘅玄學推理。另一方面，亦都係由呢個柴望呢個南宋嘅人佢上提出嚟，所以就會有呢個每60年會有2年係會有呢個多災多難嘅預測出現咗嚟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呢樣嘢嚟講咧，即係究竟係即係有幾精有幾打啊嗰啲咧，就係大家可以自我判斷。但係大家可以自己又要諗下，就係話究竟我哋嘅反應。你可以選擇，我好驚啊！如果係咁呢樣，我唔知真定假，但我驚定先咁樣，於是咩都唔想做。咁呢個係咩好事咧？咁樣另一方面咧，就即係話都可以就係話完全唔理，覺得呢啲都係啲唔好嘅嘢啦，或者我都唔知真定假，不如就完全唔理啦咁嚟做。另一方面咧，當然咧，我哋都可以做嘅咧，就係話我哋比較積極面對，唔係話一定要你信，而係你積極睇多啲呢啲相關嘅資料，於是就喺自己嘅行動嗰個判斷。譬如話啊，我投資。會唔會而家個經濟環境冇咁好，於是我保守啲嘅投資啊？或者唔係喎？如果有亂象嘅時候咧，可能係因為有亂象，於是會更加多變動，會更加多投資嘅機會，於是你要更加進取去投資。嗱，當然個人嘅選擇會唔同，但係你個反應點都好啦。即係大家我哋即係喺呢個嘅社會嘅環境嗰度咧，如果你係越多啲積極啲去面對嘅事情咧，其實你對你自己嚟講咧，就係嗰個益處咧就會比較上係會多啲。咁大家就可以即係諗下呢個問題。好啦，咁即係總括翻啦，就即係話呢個赤馬紅羊劫，咁我哋嘅反應係啲乜嘢咧？就始終就係話積極面對咧，係一個比較好啲嘅策略啊！咁就希望大家喺呢個赤馬紅羊年嗰度咧，都會有呢個好運，即係就對自己生活就越嚟越好啦。好啦，咁今次嘅短片咧就喺呢度結束啦，咁就多謝你嘅支持啦，咁啊，下次再見 ，OK， 拜拜。碌哥談天呢一個頻道咧就係天文地理無所不談嘅，重點咧就係希望滿足大家對各種唔同嘅事物，包括科技啊，呢個心靈啊，甚至乎呢個新時代新生活嘅各種嘅新事物嘅好奇心。下次我哋要講一個新嘅問題，就係點解話人工智能其實比人愚蠢？